裝啊，同埋啲感情嘅分享啦。咁我哋跟住嚟咧就請教下阿公啦，一啲嘅事業啊、人生嘅方面嘅分享啦。我好似想攞利是咁樣。你結婚嗰時我會咁樣啦，係啦。嗱，以我所知啦，你係85年參加新秀嘅，咁講緊而家數都17歲有數得嘅啦。係啦，哇係，咁都好多年啦。其實初點解會揀歌藝事業呢一行咧？唔係我揀歌藝事業，係歌藝事業揀咗我啫。因為我去參加比賽係俾20蚊，諗住睇明星嘅啫。20蚊做文説係可以，即係喺 audition 即係面試嘅時候，嗰時即係利舞台咧拆咗嘅利舞台啦。文説話可以見到梅艷芳同張國榮，跟住收到電話就話我喺度入咗100，咁即係佢哋即係做一個近啲嘅 audition 啦。咁嗰時就真係見到妹仔，咁跟住唔知係糊裏糊塗咁樣賺咗個亞軍翻嚟。當年嘅冠軍係杜德偉。哦。咁而同我哋一屆嘅有草蜢啦，有吳國敬啦，有周慧敏啦，即係都唔少人嘅。李克勤啦咁樣，即係仲活躍於樂壇嘅樂壇以上幾個單位。咁係咯，就係咁樣。就係因為想睇戲，想睇明星嘅。睇明星。咁即係到啦，咁到你參加比賽贏咗，咁即係抌份約喺你面前嘅時候，我拎翻份合約翻去同我父親講嘅時候，先至真正面對呢個問題，即係原來係要做歌手啦，即係唔係玩啦，唔係暑期活動㗎啦喎已經。咁而呢個歌手嗰個合約係8年嘅，係啊。咁當年我都17歲啫，即係父親覺得你都可以玩下嘅，即係2、3年唔得你咪試下咯，咪轉行咯咁樣。咁點知係即係做咗20幾年咯，就咁樣開始嘅。都幾得意喎，係因為想睇明星，跟住就入行，咁就8年。咁其實講緊到而家都講緊超過20年嘅時間啦，總會有啲高高啲低低啊，總有呢啲咁嘅情況㗎嘛。有冇啲咩障礙曾經遇過？咁你又點樣去克服嗰個問題咧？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大部分嘅時間都爬緊逆水喎，即係順係啊！我真係你對比其他嘅歌手嚟講，我諗我順風順水嘅日子係比較少嘅。爬逆水嘅日子係多好多嘅，即係如果大家上網搜尋下嘅話，咁即係你都會發現到都同意。咁啊近年係比較順翻少少啦，咁但係我諗呢幾年就有啲唔同嘅體會嘅，即係呢幾年就係我覺得反為對事情嘅得失嘅睇法就平常咗。即係我舊年2011年對我嚟講係一個好 amazing 嘅年份，即係我估唔到上天會跌一首歌落嚟俾我，嚟有一個咁好嘅成績。因為我對那誰呢首歌係完全冇野心嘅，我哋就從唱片公司嘅新進嘅 copywriter 裏面收歌啦，咁跟住將個詞交俾阿 Wyman，咁得到那誰呢首歌。但我感覺上咧，阿公咧成日都有歌嘅喎，因為啲歌真係好好聽咧，成日都係耳邊就會出現過啲越問越傷心啊，雖然好耐啦咁樣。咁那誰呢啲係成日都會喺耳邊出現㗎。咁呢2年煩到你啫，即係你唔好咁講我㗎。其實我都 off 咗 line 好多年啦，即係我即係就04年到進入內地市場，04、05、06、07都冇喺香港活躍過。到08年我開翻一個演唱會啦，蘇懷星演唱會。咁我出咗嘅唱片叫做蘇懷 Say 啦。咁口碑係好好嘅，銷路係認真麻麻嘅。咁但係嗰個演唱會好奇怪就一樣嘢就係，我開完個演唱會竟然爆咗一隻歌出嚟，就係叫《喜帖街》。原因係因為當其時大家要唱呢首歌，喺嗰間卡拉 OK 就只能夠唱我個版本，因為版權嘅關係，就造就咗你喺嗰間卡拉 OK 度唱，又必定要唱我個版本，係咁解嘅啫。咁就造就咗嗰年嗰隻蘇永康版嘅《喜帖街》就成為咗嗰間卡拉 OK 嘅頭幾名嚟嘅。咁跟住到即估唔到嘅件事啦，冇所謂啦呢樣嘢。咁跟住到2010年，咁就有3個過咗40歲，有一個掹住40歲嘅人，就覺得應該要組個組合啦。因為講咗10幾年，就覺得如果你再唔搞
都應該跳都跳唔起㗎咯。咁於是乎就有個組合叫 Big Four 出現咗。我都有睇你演唱會㗎。多謝晒，多謝晒。咁就本來就真係好單純地希望大家仲跳得喐嘅時間嚟到搞件事嘅啫。咁點知好運地就咁香港嘅嗰幾場做得好好啦。佢哋覺得，並且我自己都認為係即係蘇永康嘅心理質素係翻狀態。咁就同我講話會唔會有個新嘅合作關係？咁所以我喺2010年我就過咗呢間新嘅公司。咁又喺冇乜計劃嘅情況之下，咁就得到隻納粹。咁其實我講咗咁大段嘢，想講句咩嘢咧？其實就係我只係想好認真咁面對手頭上每一件工作。而你係唔會諗到佢有咩成績嘅。即係好明顯，我對所有嘢都係冇野心㗎啦。即係我做咗演唱會。我嗰陣時打嘅嗰個紅顏知己同埋黑色禮服，雖然兩首歌都得到電台嘅冠軍，但係估唔到卡拉 OK 大爆係喜帖街係謝安琪咁嘅樣。咁Big Four你諗住即係幾個朋友實喺度衝咁玩下嘅啫，點知就行咗個世界巡迴。咁那 Sir 你係諗住派隻歌嘅啫，點知得到全年冠軍咁咪所以咪你其實反映到你係只要用心地面對你每一樣工作，你就會得到好意想不到嘅成績。咁但係當然你唔能夠懷住每一次都懷住一個心態就係我上一次成功，我下一次就必唔會成功咁樣。即係等於話我而家收歌收到而家，我都未收到一首我覺得好悅耳喎，或者我同阿 Wyman 都覺得好合心水嘅歌，我咪唔出字，因為我哋呢個歌齡嘅歌手唔係逼住每年都要出唱片，但係我哋希望做出嚟嘅唱片或者有新嘅作品面世嘅時候，人哋都覺得都喺水平以上。咁呢個時間其實就冇乜時間嘅即係冇乜時間嘅迫切性。咁但係聽你咁講，其實背後都唔係大家想象中咁簡單啦。咁總會有啲低潮嘅時候咧。頭先聽你講都話，哇唔係大家想象中咁好㗎有啲嘢。咁你點樣去克服嗰個心理個質素咧？即係譬如你唔開心嘅時候，會唔會有啲乜嘢方法去解決咧？3個字睇開啲，即係不過講又易嘅，有陣時做就幾困難嘅。咁可能我生成個性格係會。識得既來之則安之咯。你有宗教背景㗎？我有嘅，佛教。係啊。哦，唔怪得。即係我記得識得既來之則安之，不過你要體驗真正實在地體驗呢樣嘢，都需要幾長嘅時間，因為你真係要拎得你放得低先得。即係有時放唔低嘅。咁放唔低可能好多元素嘅，因為外在因素啦，或者自己嘅心結嘅問題啦。咁我會建議，如果大家係即係不幸地，即係若然你覺得你生命中而家係喺低潮時間嗰個時候咧，我覺得有個方法係幾好。我喜歡做運動。你對事情嘅睇法會個問題可能即係我覺得我個問題可能係咁細個嘅啫。咁但係當你打緊困籠嘅時候，個問題就擺喺度咁前，咁成眼遮晒。做完運動你拎個圈翻嚟，咁你冇個問題好似縮細咗嘅會變咗。其實對於宗教，你覺得係個影響大唔大？有啲時好似信佛教㗎。我咁講法，我到而家都唔覺得自己係一個真正嘅佛教徒。我形容自己為學佛啫。宗教你都本身你都要同嗰種宗教接到軌先㗎。就係你嘅價值觀念同嗰種宗教，你或者信基督教又好，或者天主教又好，或者回教又好，你本身嘅你嘅價值觀要同嗰個宗教嘅價值觀念掛到鈎先至得。我唔係一個佛徒啦，但係我都會睇嗰啲道理咯。即係好多嘢都係隨緣啊，就會舒服啲咯。聽完你咁講咧，即係比我想象中嘅阿公有少少唔同啊。即係你俾我感覺係即係好潮流啦咁樣，但係我又估唔到原來你都有啲睇法係關於緣分啊嗰方面多啲咯。佛教裏面有個字，係攀緣。哇！高攀個攀。即係你成日想去擁有一啲你唔係你自己值得或者應該擁有嘅嘢，而你又成日去行，咁係其實係苦咗自己嘅。即係我講個好簡單嘅理論啦，嗰啲富商嘅太太或者個女朋友拎住嗰個牌子，嗰個牌子啦，咁你得到嗰個牌子嘅袋之後咧，咁你又想得到個鱷魚皮，鱷魚皮你之後升級，你又想上面有個鑽石球咁你咪真係自己揾錢買。即係我就會咁樣會覺得，如果我去到邊個階段就夠咧？
我覺得我去到呢個階段就夠㗎啦，即係你要自我俾一個衡量嘅標準俾自己先。你無止境地去追求嘅話咧，其實係苦咗你自己。嗱，其實咧時間都差唔多啦，都到我節目嘅尾聲啦。通常咧我哋 Love My.com 有個習俗嘅，就邀請我哋嘅嘉賓咧講下啲人生信條啊，同埋鼓勵説話俾大家咁樣分享下。但係其實頭先都有講，輕輕講少少啦。咁會講一兩句做一個結尾，你會點樣同大家分享下咧？順境亦好，逆境亦好啦，即係你自己都要信自己。你自己都唔信你自己得啦，就真係唔得。即係你可能你逆境嘅時候，你旁邊會聽到好多雜音，即係好多人會話你。或者錯你嘅銳氣，話即係不斷咁俾啲挫敗感俾你。但係如果你真係俾佢挫敗到嘅時間，你係真係輸啦。即係自己要信自己先得。其實今日嘅感覺好好啊！即係首先請到阿蘇永康嚟做我哋嘉賓已經好開心啦。咁原來同佢講完潮流之外咧，亦都係同佢分享啲佛偈咁樣，我覺得都幾好啊呢個感覺。咁再次多謝阿蘇永康嚟出嚟做我哋嘉賓嘅，多謝晒。